呢度呢，就享和街啊，好多車房嘅，哇！原來呢個垃圾桶都抌埋。好啦，經過一晚，轉個身過嚟俾大家欣賞下啦。啊，呢度有間71轉過嚟呢，就係呢度有個垃圾桶。呢個垃圾桶呢，原來呢可以抌呢個發泡膠箱啊！發泡膠箱抌完之後呢，連埋呢嗰啲維修汽車剩翻落嘅幫把呢，都掉埋落嚟。嗱，家居垃圾又掉。哇！不如呢度設計個呢個垃圾收集站可能好啲。啊，香港就係咁嘅，啊，對面又有。原來呢，喺香港呢，夜晚抌垃圾係唔犯法嘅。啊，再睇下呢度，呢度又有一袋大袋。啊，就係咁啊。唉，原來香港呢，夜晚抌垃圾係唔犯法嘅。啊，就係咁。71享和街，我諗每日阿姐咁勤力嚟清都冇用，繼續都係咁抌，係咁抌。